小米爸爸，我哋係住喺檳城嘅香港人，我哋今日帶大家嚟開指點迷津啊！指點迷津，我哋嚟呢個咧係新而家好興嘅中式酒吧，有串燒食啦，有麻辣食啦，有酒肉啦，啱晒我啊！大家入嚟試下先。来啊，去送上去名字谁的酒窝？一球，我们俩听得到吗？现在的状况。你嗌咗盤啲乜嘢咁奇怪嘅你個人？茄子啊！我唔知啊。呢個係豬油炸炒，即係其實個茄子係炸嘅。係咯。你又攞唔到啊？呢個睇落去正常啲咯。但係佢係意思係切咗一條條雞攞出嚟炸。佢唔係嘅，佢叫唔知乜嘢茄子嘅頭先，叫做唔知咩茄子啦，總之。普通沙律醬乜味？但係點解黃冚冚嘅？加咗芥辣啊嘛？裹咗粉嘅炸茄子咯。嚇？裹咗粉嘅炸茄子。裹咗粉嘅炸茄子。好啦，咁你試下呢個啦。有冇辣？唔係好辣，老得嘅人嚟嘅 OK 嘅。哦，呢個幾好食。哇！呢個辣。係咩？哎呀，呢個咪得喎！哎呀，唔係啊，我唔要啊。好啦，救起佢先。救命啊！佢又唔滾嘅喎，未食片。係啊，好犀利咁，但係佢又好似冇咩見樹。你試下你嗰個，但係好大陣酒味咯，真係好香嘅酒味咯。係喎，佢好似好勁咁啊個火，但係佢又唔滾嘅噃。佢啲嘢都算嚟得快。係，佢啲嘢都嚟得快。呢個先。佢又話紅油抄手嘅，呢啲係買翻嚟嗰啲急凍餃子嚟嘅，大佬。急凍餃子唔係重點，但係抄手係咪應該浸多少少汁咧？係啊，同埋好鹹咯，唔辣㗎。呢個仲辣啊！係咪？我覺得係。個但包 OK 菜嘅，呢個又唔係太差嘅，但唔係抄手咯，抄手好似雲吞㗎嘛。唔係抄手正常冇咁大粒，係咯，雲吞咯好似。餃子。哦，呢個係羊肉，呢個16蚊有6串，OK 嘅。哦，係啊，呢個。哦，其實佢又真係燒得幾好嘅喎，啲肉彈彈嘅喎。即係有眷樹啦，佢呢個肉。係啊，OK 喎。送酒店啊？係啊。呢個係腎啊！啊，同埋佢又幾好啊，佢都幾細心喎。唔好插親人。係，可能佢飲酒啊呢度，還是你飲醉咗啊？喂，有堅樹啦，佢滾下，有動靜啦，佢作動啦，作動啦。生得出味。哦，呢個筍都好食喎，唔問嘅。唔慢，爽嘅。佢又話乾，我未見嗰啲係鍋係乾嘅。嚇，咁濕就唔叫乾啦。佢好似甜酸汁咁嘅，但係佢辣嘅喎。你知唔知啊？我聞到好辣咯。就像每段愛總會有終點。係咪好辣？但好好食啊！佢呢個乾鍋堅辣，好唔好食啊？
佢真係蝦滑嚟，好唔好食啊？都有少少蝦味，但太辣，唔好食都有。但辣得嚟好唔好食啊？你冇淡淡嘅，個味道咧，好辣啊！可能你試啊，即係辣到已經係食唔到其他味啦，你覺得？有少少其他味咯。但係佢真係辣，佢辣過呢個喎。但係我已經食到個辣椒好辣咧，佢係熱嘅喎，好熱，係啊，我又唔覺得好辣。佢係熱，好熱加辣，所以可能你就覺得佢好辣。我覺得冇呢個咁辣喎。係啊，但係佢係正常嘅蝦滑，所以佢樣唔正常。但係佢係唔香嘅，即係你話啊，好濃好香，因為正常嘅滾住咁樣上啊嘛。係啦，又唔算好食咯，如果40幾蚊。飲飽食醉啦，咪飲唔晒嘅。OK 嘅，氣氛整體都 OK 嘅，不過出邊就確實有啲熱啦，因為你啲嘢又辣。好熱啊！連我都哇出晒汗啦，你睇下，出汗啦，你本身就出汗，所以你一定要訂位。頭先我哋7點零嚟到裏面已經冇晒位啦。但係都唔係話好涼嘅，因為我哋入咗去就都叫做有啲冷氣咯。但係因為實在太多人咧，好逼嘅佢裏邊。咁但係 at least 你都叫唔係出面咁熱咯。係唔咁出面咁熱咯。咁啲嘢食就串燒最好食咯。係啦，咁其餘嘅就 OK 咯，炒菜都好食嘅。嗰個包菜但係好辣。總共加埋支酒嗌咗食咗300幾咯，330。係啦，但係你唔食得辣就唔好嚟啦，好辣。係。汗流浹背咁辣。唔好食又唔係，哇好精彩咁。佢個啦啦煲可以唔買咯，因為都好老啊，佢係咁煲係咁興住。跟住個蝦滑就一般咯，其實冇乜味㗎。我覺得佢除咗辣地之外咧，但係佢抵㗎喎，香辣嗰啲嘢。我知，但係如果你純粹講蝦滑嚟講，佢有好多粒喎又。係，但我就唔係期望我食乾鍋嗰啲味咯。咁我諗佢啲乾鍋都係大致差唔多，因為你冇 expect 乾鍋。唔算話好差，但係又未去到好精彩嘅。不過如果你話聽下歌啊、食下嘢啊、中式咁。但係紅白酒抵過啤酒，啤酒唔凍我覺得佢。咁呢支都好飲嘅，100蚊。因為佢有個冰桶雪住係啦，抵飲嘅，抵飲嘅。好啦，我哋今日食到呢度啦，有嘢想試又唔使俾錢，快啲留言話我哋知，等我哋幫你試下啦。最後記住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啊，拜。